寂寞流星群，一期一會。今日有我 Janice 嚴奕格。呢一個朋友，呢一把聲音，我等待咗佢好耐，真係。我之前每一次播你嘅新歌嘅時候，我都話有啲人，有啲歌手朋友佢嘅聲音係值得你去等嘅。終於今日約到你上嚟啦，嚴奕格 ，Hello， 大家好，好開心見翻你啊！都係啊，係啊，即係呢幾年時間，我記得上次見你已經係你第一次嚟香港開演唱會嘅時候，做宣傳啦，見過你啦，跟住你開 show 嘅時候又去睇你演出啦，之後就一直喺度等，終於等到而家嚟緊，好快脆會有你第二次嘅香港演唱會出現啦。係啊，好開心啊！因為其實我諗最唔同嘅係之前嘅音樂會同埋今次嘅音樂會係，我今次係以一個正式出道嘅歌手。係啊，即係我個 definition of 新人啦，係啱啱有自己首歌。你仲係新人啊？咪係咯，即係好多人覺得我係10年比賽嗰陣係新人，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咯，因為我一直都唔係真係正式出道，我都冇自己首歌。係咯，即係所以我覺得2015年我先係做新人咯。Very good 其實好難得噶，即係經過咗呢幾年有咁多唔同嘅事情發生咗，你自己係即係起碼歌唱事業啦，亦都已經見過咁多人啊，發生咁多事情啊，仲係有機會，真係有機會俾你再用個新人嘅心態去出發。我其實好感激大家，因為其實除咗大家都等咗好耐 which 我好感謝，我自己都等咗好耐，即係我真係想做歌手嘅，都等咗5年先有自己作品啦。咁其實我係好珍惜嘅。你知有時我哋即係無論係我哋自己電台啦，或者其他有台嘅同事，有啲 DJ 朋友大家認識嘅，都會提起嚴奕格，大家都中意嘅，但係就一直冇你嘅作品係可以俾我哋播。直到收到你嘅歌嘅時候，大家點解你今次可能嚟到香港會見到咁多香港嘅 DJ 朋友，好開心見到你。其實原來大家餓咗你歌播好耐啊！多謝晒，Thank you。係啊，今次終於等到呢首歌。嗱，呢一首即係以翻新人嚴奕格呢一個你嘅新嘅 title 啦吓。去出發嘅時候，點解會用呢首歌同大家做見面禮先？我諗大家我 at least 好多人對我嘅印象呢，就係我之前喺台灣比賽嘅印象，就成日飆高音啊，好有 power 啊，好似好 tough 嘅個女仔嘅。但其實我即係好多人唔會知嘅，就係我私底下係一個好怕醜、唔中意講嘢嘅、好易喊嘅一個女仔嚟嘅。即係其實同我比賽嘅時候好唔同嘅。咁可能係因為之前係比賽啦，咁就要 at least show off 啲技巧嘅。但係比賽一定要咁噶啦，你最短時間你 catch 到觀眾 catch 到評判。係啊，但係其實呢1-2年之後就發現，其實唱歌唔係一個去 show off 嘅工具嚟嘅，即係歌唱其實係講古仔咯，即係加咗 melody 嘅古仔咯。咁也可以呢一首歌呢，其實我第一次收到歌詞嘅時候，我即係。雖然呢一首歌係一個愛情嘅電影嘅插曲啦，咁呢首歌都講愛噶啦，但係幾接近我自己咯，即係好似作詞嘅，其實作詞係導演嚟嘅，即係好似電影嘅主題歌嚟嘅呢首，係插曲嚟嘅，插曲嚟嘅，即係好似係唱俾自己聽嘅，即係譬如話 lyrics 有話如果你想喊也可以，你想放棄也可以，即係同自己講，你唔需要一直咁樣扮住好 tough 咯，係咯。其實呢一個角色某程度上係咪真係尤其啦？你要做幕前做歌手嘅時候，要俾到你嘅樂迷，俾到傳媒睇到，一定要好強嘅嗰一面。係啊，即係我諗，如果你好似喺 public 好 weak 啊，成日好似好易喊啊，乜都好驚咁樣，係唔得噶嘛。即係有時自己就 OK tough 嘅，但係有時真係唔得噶。其實一直咁樣扮係好 tough 係好攰嘅一件事嚟嘅，即係其實都係同啲女仔講翻，唔需要乜嘢都好強咯，係咯。其實有啲咩事情係會最容易打擊到嚴奕格內心嗰個保護殼噶？我諗係對我好嘅人，反而係啊，即係我係好 care 對我好嘅人嘅，即係我係一個好睇真心嘅，因為我呢個人咧係好點講咧，我唔識扮嘢嘅，即係我如果唔中意你係一睇就知我唔中意你，係寫喺我面度嘅，係咯，咁即係我覺得真心嘅人係好點講咧，好值得我去珍惜咯，係啊，咁再加埋 family 啦。
越大就越覺得屋企人係好嘅，即係好似青春期嘅時候就覺得媽咪爹哋好煩啊，唔想喺屋企啊。但係依家咧，我諗都係因為自己住喺台灣啊，因為公司係遷喺台灣啊嘛，咁就好少見到屋企人。依家就好珍惜次次見到佢哋嘅時候咯。其實而家即係可以同翻屋企人，就算有個短短地共處嘅時候啦，會同佢哋會做啲咩嘢啊？盡量把握時間見多啲啊！至少食個飯啊！喂，真係好基本難啊！你一定要啦。唔係啊，即係好似今次嚟香港宣傳我完全冇見到佢哋啊。係啊，即係其實佢哋又忙喎，咁我又忙。有時我翻香港，我爹哋唔喺度；一時我喺我爹哋喺台灣，我又唔喺台灣喎，即係好難見到嘅。咁就次次如果可能係幾個月先見到一次，先食到一餐飯嘅。係咯。其實自己有時會唔會嗱？我諗大家好多觀眾認識你嘅時候就台灣嗰啲歌唱比賽啦。有冇諗過嗱？佢雖然呢一個嘅身份帶到俾你係。某程度上，香港觀眾咧有時係衰衰地咁樣嘅。你從外地嘅歌唱比賽贏翻嚟咧，大家又覺得你特別輕香啲嘅。係呢個好自然，細細個都係嘅，即係崇洋心態咁樣啊。即係唔知點解啊，牛仔褲本地品牌、美國品牌係自然美國品牌會中意多啲嘅。你同樣一個即係會講廣東話嘅女仔喺香港參加歌唱比賽同台灣參加歌唱比賽咧，就好似台灣贏咗咧，係咪特別矜貴啲嘅？但會唔會就係因為呢樣嘢令到台灣特別多嘅觀眾朋友會認識你多啲啦？甚至乎而家會簽咗台灣嘅公司啦，你嘅際遇又會唔同咗，但因此而可能就會同咗你香港本身嘅呢個根啦，呢個家啦，會自然又會疏遠咗。其實我諗好多人就覺得係我唔想翻嚟。其實呢2年除咗我匿埋咗自己之外啦，我真係好想翻嚟，因為其實我中學啊好多大學同學都係香港人嚟嘅。咁我其實自己喺台灣都好掛住佢哋，因為我台灣目前就因為我去咗嗰段咧就開始病啊嘛，咁其實就好少出去 social 嘅，就會好掛住香港嘅朋友。但我真係唔係唔想翻啊！咁第一我病咗啦，我邊個都唔想見啦。第二啦就係呢度啲 fans， 我唔想翻咗嚟冇嘢帶俾佢哋啊！即係我一直都冇自己首歌，咁我就揾唔到一個好嘅理由翻嚟見佢哋，好似要帶翻啲手信見鄉親父老咁樣，可以兩手空空咁翻嚟啊嘛。咁今次就真係好開心，我自己都等咗好耐，終於可以翻嚟。嗱，不如咁呢一份手信，大家而家拆咗出嚟聽咗先，轉頭翻嚟再同翻阿格格傾下偈啊！呢幾年嘅心路歷程嘅轉變啊！